校長有哪三個特質？要勤力的，親力親為啦，對學生要很了解，有親民的感覺的，上下一心。都唔使要，攞帶，我係頭四線會衝噶，呢個都係幾好處。請為我們的學校祈禱，求主助佑本校繼續持守教育者使命。發揚堅毅力行的精神。回想過往在高主教都做了前前後38年，我由紅褲仔出身的，我們叫 CM， 一些 non degree 的教職，我很多謝當時很多的我的前輩給我很多機會，我 Mr. Molaris 最近是秦 Sir， Mr. Matt 姜 Sir 教導了我很多東西，慢慢升職，升至 AM， 升至 SAM， 慢慢在個行政工作上面成熟了。高主教生日快乐，咁咧一陣會俾息怒大家。咁其實咧，我升呢兩個級別咧，喺當時浪蝶居嚟講咧，五年至六年升到咧都係好快。咁我好多謝當時好多嘅我前輩俾好多機會我啦。咁後屘因為即係時代轉變啦，教育都轉變，我就轉型咗去，除咗係體育之外咧，教數學，慢慢就升轉到 GM。即係有 degree， 我條 path 咁升上去，跟住後屘咧就 SGM， 跟住又助理校長，跟住 PGM， 跟住校長。全港啊咁多年咧，唔多個五個老師咧，係由呢個咁嘅 career 咧做到校長。過去咁多年嚟，學校都面對好多唔同嘅大大細細嘅問題啦。但係啲同事大家都好團結嘅，咁為咗學生啊，為咗學校啊，大家都無私奉獻嘅。咁所以我真係好感激過去同我一齊合作嘅同事，咁多謝曬你哋。我從來冇諗過教書嘅，第一份工作我就留咗喺加拿大嗰度咧，係照顧一啲自閉症嘅學生嘅。我覺得有陣時有啲嘢都係神嘅安排嚟嘅。咁神覺得我應該翻嚟母校嗰度做侍奉啊，或者去帶領我自己啲師弟師妹嘅話咧，我都欣然接受嘅。我由幼稚園高班啦，一路讀到上嚟預科啦，咁畢咗業，咁之後就翻咗嚟高主教嗰度教書啦。咁都計埋今年就教咗31年啦。計過我應該係教過12科嘅，喺高主教創咗一個最多科目教過嘅老師啦。近呢10几20年，唯一一個做到退休嘅副校長。咁我都好感恩。我能夠經歷到呢一啲咁嘅過程，都係一種神俾我賜俾我哋嘅恩賜啦。亦都真係多謝 Miss Low 俾咗我一啲好多嘅鼓勵啊、支持啊。阿李校監亦都從旁去指導我啦。喺幾年我做校長，咁喺個過程裏面咧，一定要係彼此咧係要有透明度。校長要有監察，管理層要有監察，亦都要聆聽我哋嘅中層同埋下屬、我哋嘅老師嘅心聲。特別係呢幾年咧。我哋講新心靈能夠繼續可以維持到高主教咁高質素嘅地位啦，我都有個交代。最嚴峻嘅就係近呢幾年啦，好似疫情咁樣啦，喺面對一個咁嘅咁
新又咁艱難嘅時期嗰陣時咧，我見到同事啊、學生啊，大家都發揮咗一個團結嘅精神嘅。咁除咗我哋要安排網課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要防疫啦，我哋要去做一啲清潔啦。咁其實係好感恩咧，我哋都得到好多救生嘅支援啦，譬如佢哋免費供應我哋一啲消毒嘅水啊，同埋一啲空氣嘅過濾機咧，為校園去消毒啊，令到我哋可以保障到學生佢哋嘅安全嘅。呢四年咧，其實真係好辛苦噶，尤其疫情，亦都咧知道啲老師都好辛苦噶。喺度咧，我都同再次同啲老師講聲唔好意思啊，多多包涵啦。睇翻今年嘅成績，我哋都係我覺得都係值嘅。成績係一路一路咁進步嘅。咁咧，我都好希望咧，即係高主教咧，我哋所有嘅同事咧，都係校董會啊嘅領導之下咧，大家咧都能夠咧係全心全意繼續努力去做好高主教。咁啊，唔少得校友會同家教會嘅支持啦，因為呢個就係我哋高主教嘅精神，同埋我哋高主教好值得我哋去珍惜嘅一個貴寶啊！我哋就一家人，大家即係有傾有講，有商有量。